好快啊！同住節奏，一、二、三，唔好逼急啊！望遠，一、二、三，一、二、三，係啊！好快啊！慢少少，佢一快衝㗎啦！一、二、三，一、二，係啦！咁就順好多咯。唔好記住佢快，你唔好俾佢快喎。你所謂聽得 rhythm 節奏，行都行得過啦。你要加速㗎。